有冇發現代理商講乜你就信乜啦？嗱，你哋從來去買機去做 facial 嘅，都冇尋求嗰部機係咪一個真正嘅功率啊？好似先嗰排咧，好興3波長嘅脫毛啦，實際都唔係3個波長嘅，佢揼落去揾張圖寫落個 mon 嗰度，咁就話3波長，你就信啦？咁你仲唔係傻仔？開始睇呢條影片之前呢，請大家 CLS 我哋嘅頻道，等我哋可以做更多嘅影片。呢啲咁嘅射頻板呢，望落去呢就好熟悉㗎啦，副板同埋呢啲咁嘅頭啊，佢呢成日掹掹插插，咁佢就會衍生到好似好高嘅個收費。當你買部機或者去做 facial 嘅時候咧，你有冇諗過到底呢樣嘢係咪真係佢所形容嘅一樣嘢呢？今日我哋就用2台機去做呢個測試。首先睇睇呢個位置呢，佢係寫住6.779，即係6.8啦。M 呢就即係代表100萬咁解，咁即係話咧呢個係600幾萬嘅射頻啦。第二個位呢就係 Y 嗰度，咁你會見到佢輸出嘅電壓呢就有 A 有 B，咁即係話低同高峰嘅電壓係幾多？當然啦，話俾你聽幾多，其實你識條鐵呢。一個就 MV， 一個就 V， 大家都唔明嘅，咁所以基本就係佢介紹呢個頻率係屬於6.78，你就應該要俾個供應商 show 到佢出嚟真係6.78嘅。而家美容行業咧好多機都來歷不明啊，咁所以咧大家需要真係要去求證一下，到底你買緊嗰樣嘢係唔係真係佢所形容嘅？譬如6.78係一個高能量嘅射頻啦，用喺面上面，咁佢基本要6.78啦，功率你自己去試啦。點樣可以試到出嚟？就係打落你塊面度，用幾多個能量，剩翻幾多個能量，呢個係客觀嘅標準嚟㗎啦。嗱，呢一台機呢，我哋就喺大陸嗰度買翻嚟嘅，咁重金買翻嚟測試一下啦。咁但係個供應商講俾你聽係幾多，同你實際攞翻嚟呢，真係有落差嘅。我哋一陣都係睇呢2個位啊，咁佢顯示幾多嘅頻率同埋輸出幾多嘅電壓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將個能量推高打落隻手度啊，咁你會見到佢係顯示3.2 M 咁上下啦嚇，300幾萬嘅頻率。咁個輸出電壓咧就喺呢度啦，咁就係高，我見到有26個 MV。好啦，之後我哋就測試另一台嘅儀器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嘅輸出咧就係6.7幾啊！我哋通常都叫呢啲做6.78 M 嘅射頻啊，最基本都叫個供應商提供呢啲咁嘅資料咧，部機現場同你測，俾你自己去睇睇嘛。咁輸出嘅電壓咧，你會見到就高好多啦，峰值咧就見到係77.6嘅，所以咧結論就係你去買呢啲機嘅時候咧，睇數值係好嘅。呢啲就係我覺得男士買嘢同女士買嘢大個分別。女士可能買嘢咧，憑外觀或者憑個機嘅名改得好靚仔咧，佢又衝去買㗎啦。男士咧就比較多要求呢個實際嘅數字。咁但係去買呢啲電子產品嘅時候咧，都係叫供應商咧 show off 翻出嚟，佢係幾多嘅功率，唔係佢講你就信嘅。當個數字係準確嘅時候，其實功效就自然都會有㗎啦。相反地就係嗰個人可能操作得未夠好嘅啫。但係如果你衝住個樣去買嘅呢，就真係可能要試下個手勢啦。